歡迎嚟到懸疑檔案。美國阿拉斯加有一個叫做 Anchorage 嘅城市，人口接近30萬人。佢係阿拉斯加最大嘅城市，亦都係美國最危險嘅城市之一。平均每87個人當中就有1個人會成為暴力犯罪嘅受害者，犯罪率比美國其他嘅城市高出60%。而今日我哋要講嘅案件就發生喺呢個惡名昭彰嘅城市入邊。本案嘅主角叫做 Cynthia， 生於1999年10月8號。佢有輕度嘅智力障礙，只有相等於一個12歲小朋友嘅智力水平。好彩嘅係，佢嘅屋企人並冇因為咁而嫌棄佢。佢同6個兄弟姊妹嘅關係都好親密，而爸爸 Timothy 亦都俾咗 Cynthia 足夠嘅關愛，令佢喺一個充滿愛嘅家庭環境度成長。Cynthia 為人善良，性格開朗。雖然佢嘅學習進度緩慢，不過佢非常努力，即使需要補習先至可以勉強追上進度，但係佢從來都冇抱怨過辛苦，最終都係順利完成咗高中嘅學業。畢業之後，Cynthia 喺爸爸嘅維修鋪頭度幫手，佢從零開始學習，並慢慢成為咗爸爸嘅得力助手，甚至仲比鋪頭一啲員工嘅表現更加好。Cynthia 嘅下一個目標就係要考到車牌。為咗鼓勵 Cynthia， 爸爸應承佢，喺佢成功考到車牌之後，就會將自己揸咗好多年嘅 Ford 汽車送俾佢。Cynthia 聽咗之後非常興奮，亦都更加努力咁學車。就喺佢就嚟達成目標嘅時候，悲劇就發生咗。2019年6月2號，20歲嘅 Cynthia 喺請示爸爸之後，就坐上咗朋友架車出去。直到傍晚時分，Cynthia 仲未返到屋企。呢個時候，Timothy 收到咗 Danelli 嘅短信。18歲嘅 Danelli 係 Cynthia 嘅同學，亦都係佢嘅好朋友。Danelli 表示，佢哋頭先本來約好要一齊去郊遊，但係 Cynthia 就要求喺北極熊公園落車，之後佢哋就分別咗。睇咗信息之後，Timothy 即刻就感到好不安。一直以嚟，Cynthia 都會定時向爸爸報平安，並俾爸爸知道自己目前嘅位置。但係點解今日 Cynthia 一次都冇聯絡過佢，而係要通過朋友嚟到聯絡佢呢？於是佢就打咗個電話俾 Cynthia， 但係就一直冇人接聽，信息亦都冇回覆。直到夜晚11點，Cynthia 依然音訊全無。Timothy 擔心女女出咗事，所以就即刻報警。不過警方就表示，由於 Cynthia 已經成年，佢必須至少失聯24個鐘先至可以立案調查。Timothy 成晚都被擔憂同埋恐懼折磨，徹夜難眠。第2日早晨，佢又再次去到警局報案。呢一次，警方先至願意立案調查，並即刻展開咗搜索行動。但係就一直都冇發現 Cynthia 嘅蹤影。6月4號，亦即係 Cynthia 失蹤嘅2日之後，有人打電話報警，並同警方講咗一個重要嘅情報。警方根據情報嚟到咗郊區嘅一個樹林，並喺河邊發現咗 Cynthia 冰冷嘅遺體。佢嘅手腳都被膠紙綁住，就連個口亦都被膠紙封住，後腦有一處槍傷，係俾人以行刑式嘅方法處決噶。生前並冇遭到性侵。Cynthia 嘅屋企人收到消息之後，都感到悲痛欲絕。佢哋一直都諗唔通，到底係邊個咁殘忍去殺一個手無縛雞之力嘅女仔？而答案就喺嗰通報警電話度。報案人係 Danelli 嘅媽媽，佢表示 Danelli 親眼目睹咗 Cynthia 被殺嘅過程。於是警方即刻揾嚟咗 Danelli 問話。Danelli 表示，佢喺6月2號揸車載咗 Cynthia 之後，又載咗一個叫做 Caden 嘅朋友一齊去郊遊。到咗目的地之後，佢哋3個人就坐喺瀑布附近，一邊傾偈一邊食大麻。呢個時候，佢哋突發奇想，決定用膠紙綁住手腳，再用膠紙封口，模仿被綁架嘅人質影相。Cynthia 係第一個被綁嘅人，不過佢好快就感到精神緊張，仲威脅佢哋話要去報警。當時 Danelli 嘅手上拎住一支槍，而 Caden 就突然將支槍搶咗過嚟，並對 Cynthia 嘅後腦開咗一槍。Cynthia 倒地之後不斷抽搐，而 Caden 就直接將佢推入咗旁邊嘅河。跟住佢哋喺附近燒咗 Cynthia 嘅個人物品同埋作案用嘅手槍。返到市區之後， Danelli 就 send 咗封短信俾 Timothy， 話俾佢知 Cynthia 喺北極熊公園落咗車，之後佢哋就分別咗。
Donnelly 表示佢當時好驚自己會成為 Kayden 嘅下一個受害者，所以先至會配合 Kayden，按照佢嘅命令辦事。佢喺事後感到好愧疚，所以先至會同媽媽坦白。警方睇咗 Donnelly 嘅口供，硬係覺得有啲唔對路嘅地方，於是佢哋就申請咗搜查令，調查 Donnelly 嘅手機，並有咗驚人嘅發現。喺恢復咗所有被刪除嘅信息之後，警方發現咗 Donnelly 同一個叫做 BB 嘅人之間嘅聊天記錄，入邊有一啲關於兒童色情嘅內容，令人感到非常不安。而佢哋喺案發當日嘅聊天記錄，更加係篤爆咗 Donnelly 只係一個無辜旁觀者嘅謊言，因為 Donnelly 將當日喺樹林入邊發生嘅事，好似現場直播一樣，透過短信、照片同埋影片嘅方式向呢個 BB 匯報。喺警方嘅不斷追問之下，Donnelly 終於講出咗事情嘅真相。佢表示呢個 BB 係佢嘅男朋友，佢叫做 Tyler， 係一個居住喺 Kansas 嘅高富帥。佢哋係喺網上認識噶。Donnelly 好快就被 Tyler 俊俏嘅外表所吸引。當佢得知 Tyler 啱啱中咗100萬彩票之後，佢即刻就覺得自己係被上天眷顧嘅幸運兒。呢個時候 Tyler 向佢提出咗一個驚人嘅要求。Tyler 表示佢嘅內心一直都有想要侵犯同埋謀殺年輕女子嘅慾望，但係佢冇辦法自己實現呢個慾望，所以佢願意拎出900萬嘅酬勞，等其他人幫佢實現呢個慾望。唔知道係咪被金錢蒙蔽咗雙眼， Donnelly 諗都冇諗就答應咗 Tyler 嘅要求。喺跟住落嚟幾個月嘅時間入邊， Donnelly 四周圍招兵買馬，揾幫手一齊實施呢場冷血嘅謀殺。呢啲幫手包括最後負責開槍嘅 Kayden， 將架車借俾佢哋嘅 Caleb， 同埋2個未成年嘅青少年。由於未成年嘅原因，所以警方並冇將佢哋嘅名公開。Donnelly 答應佢哋每個人會喺事成之後獲得數十萬嘅酬勞。有咗幫手之後， Donnelly 好快就揀定咗目標人物 Cynthia。 原因好簡單，因為 Cynthia 當佢係最好嘅朋友，加上佢有智力缺陷，所以比較容易落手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6月2號 Donnelly 揸住問 Caleb 借嚟架車，載咗 Cynthia 同埋 Kayden 一齊去到郊區嘅樹林度。之後 Kayden 拎住手槍威脅 Cynthia， 而 Donnelly 就用膠紙捆綁 Cynthia 嘅手腳同埋胸口，最後再命令 Kayden 開槍。而 Tyler 就喺幾千公里外透過短信、照片同埋影片參與咗成個過程。喺 Cynthia 遇害之後， Donnelly 仲喺度貓哭老鼠 send 短信慰問 Cynthia 嘅爸爸，令人感到非常嘔心。跟住 Donnelly 同佢嘅4個同謀就即刻被逮捕啦。至於 Tyler， 警方通過手機號碼核實咗佢嘅真正身份。佢嘅真名叫做 Darren， 21歲。佢並唔係居住喺 Kansas 嘅高富帥，而係生活喺 Indiana 嘅宅男。嗰張將 Donnelly 迷得神魂顛倒嘅靚仔相，只係佢隨便喺網上盜用噶。Darren 嘅性格內向，頭腦比較遲鈍，所以經常都俾同學霸凌。畢業之後，佢亦都冇去揾工，而係留喺屋企度上網結識其他女仔。認識 Darren 嘅人都話佢非常變態。佢曾經要求身邊嘅女同學着比基尼影相俾佢睇，又曾經喺網上要求一位年輕嘅媽媽影低佢幫女換尿片嘅影片俾佢睇。喺過去嘅幾年時間入邊， Darren 一直都喺網上利用假身份對其他女子提出各種變態嘅要求，以滿足佢嘅慾望。不過一直都冇人墮入佢嘅圈套，直到佢認識咗被金錢蒙蔽雙眼嘅 Donnelly， 呢2個惡魔一拍即合，並創造咗一場冷血嘅謀殺。事實上 Darren 喺要求 Donnelly 幫佢殺人之前，佢仲曾經指使 Donnelly 侵犯2位分別只有8歲同埋14歲嘅女仔，並將成個過程拍低俾佢睇。警方之後亦都喺 Donnelly 嘅手機度揾到咗呢啲影片。喺 Cynthia 遇害之後， Darren 仲打算捉住呢個把柄，威脅 Donnelly 幫佢殺更多嘅人。好彩嘅係 Donnelly 嘅媽媽果斷選擇報警，先至阻止咗呢2個惡魔嘅殺戮。跟住 Darren 喺 Indiana 被警方逮捕，並被帶返阿拉斯加受審，而佢亦都直接承認咗所有罪行。案件開審之後，
Timothy 出席咗每一場審訊，不斷咁講述囡囡嘅故事，希望法官可以令呢啲殺害囡囡嘅惡魔得到佢哋應有嘅懲罰。案件陸續喺2024年有咗判決。法官喺量刑嘅時候表示，Donnelly 犯下咗阿拉斯加史上性質最惡劣嘅案件之一。雖然佢唔係開槍嘅人，但係呢場冷血嘅謀殺都係由佢策劃噶，所以就判咗佢1級謀殺嘅最高刑罰，亦即係99年嘅監禁。而 Darren 就因為1級教唆謀殺罪獲刑99年，45年後可以申請假釋。個個知道 Donnelly 嘅殺人計劃，並為咗50萬酬勞而將架車借俾佢哋嘅 Caleb， 就被控2級謀殺罪名成立，獲刑40年，緩刑20年。至於最後負責開槍嘅 Kayden， 雖然佢喺案發當時只有16歲，不過法官都係要求佢以成年人嘅身份受審。佢承認咗2級謀殺嘅控罪，不過佢嘅量刑聽證會仲未開始，相信佢會被判30年至85年嘅有期徒刑。2024年6月2號，Timothy 喺 Cynthia 過身5週年嘅呢一日，舉辦咗一場紀念囡囡嘅電單車騎行活動。遺憾嘅係，佢喺途中不幸發生意外身亡，終年58歲。